今次我第一次去平洲，你第一次俾咗我哋，係俾咗你啊！今天我哋去哪裏？平洲。其實我冇睇我哋。1、2、3，平洲。好做作。你一定要 cut 好啲咯。TMI，我又染咗頭髮啦，但係咧見唔到藍色咯。我好中意呢隻色，係深藍偏黑嘅。Sally 咧，Where is Sally？Sally。每一次佢都會遲到。仲有一個人未嚟咯。佢已經遲到咗3分鐘，我哋需要走30蚊。今日 Sally 請食飯。我哋約咗12:20，而家幾多點？22分。唉，22分。有 Sally 請食飯啦。唔好理我，大表未唞完。我哋35分先開始啦，跟住我哋跑，為咗趕45分翻船，而家41分，我好喘啊，好攰啊，我唔想講嘢，攰到。我好耐冇跑過步啦已經。我都係啊。終於上咗船。係趕到嘅。係啊。係，大家可以。如果學習一下，大家好攰，請預留15分鐘時間。你有冇去過平洲？冇啊，我哋去過1次，今次我第一次去平洲。你第一次俾咗我哋，係俾咗你啊！即本身我哋諗住咧想去啲冇咁多人嘅地方，所以就揀咗平洲，先入去食茶果啦、蝦多士啦。即係呢啲節日咧，都係求其去一啲地方，爭在對象係邊個啫。對象係 friend 嘅話，就求其 hea 一日啦，開開心心咁過一日。OK，我騎劫咗 Sita 咯，建議大家嚟平洲都幾好啊！呢度其實真係好寬敞。如果你長洲嘅話，你呢度呢個係呢度滿過長洲，但係其實我覺得搭第一次嚟可以咯。好重味咯，但係佢好煙韌咯，即係我中意嘅口感。你食唔食啊？我食啊，綠色好吸引。我食一啖，食一啖。女人自己唔買定其他。因為我唔係特別好咯，但我想試下咩味。食咗好食。我懂咩懂咩咯。因為我買咗2個咯，本身諗住買茶果啦，但係去到咧冇晒咯。跟住咧我就買咗一個係紅豆西米啦，跟住咧馬蹄糕勁香咯，就咁攞出嚟對。咁我而家咧就諗住食紅豆西米，仲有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？我呢個還好咯，我覺得可以再甜少少。紅豆唔甜，但係佢出邊個椰汁唔係好甜咯，但紅豆甜。但我寧願佢紅豆冇咁甜咯，其實。就覺得 OK 啊，因為我食得甜